我哋廣東嘅回南天會唔會遲磚上牆，到時就好似落雨咁嘅咧？個對聯好得意，謝小姐。Hello，你好。哦，你哋裝修好靚喎，而且全部都係呢個磚上牆，係磨砂嘅磚嚟嘅喎。係啊係啊。當時你哋專門去揀㗎？係啊，自己挑嘅。哦，你哋將入門口呢一間房咧係改咗做個書房，呢度就做咗一個大嘅鞋櫃。咁其實到時咧，如果想攞得翻嚟做房咧，個空間都係足夠嘅。不過就係可能張床嘅話，就要做個榻榻米會實際啲咯。不過如果你係話唔需要用到4房3房3+1係足夠嘅話咧，咁呢間房咁樣嘅佈局，其實我覺得係幾好。姐姐，你呢只係幾大㗎？124。其實我真係幾中意明泰城呢只124方，會睇到啲風嘛，即係佢真係南北對流咧嘅效果咧係好通風嘅，而且業主亦都係用咗呢啲依家好興嘅80乘1.2米嘅磚啦。所以你睇呢個客廳搭配起嚟，其實間屋真係幾舒服。而且咧，明泰城我幾中意佢呢個大陽台嘅，業主亦都係整好咗呢個洗衣機啊，呢個洗手盤。你睇呢個陽台空間係足夠大。咁你前邊嘅話就望住別墅啦，而且亦都係冇遮擋嘅，所以整間屋嘅無論係光線定係通風效果都係非常好。你睇下呢個角度望出去間屋度，整體都係呢個白色同埋灰色嘅格調咧，其實搭一間屋真係好好睇。客廳咧就4米，咁飯廳其實個空間都係足夠嘅，而且業主張台咧係可以拉伸出嚟嘅。如果人多食飯嘅話，就可以伸開嚟啦。而且業主亦都係做咗依家呢啲好興嘅呢啲流動嘅電掣啦。其實我覺得佢整體搭配幾好，呢度可以做咗個餐邊櫃啦，呢度有個少少嘅魚缸位置。咁呢邊咧就係對流啦。其實好多人會將呢一個陽台咧就會將佢封咗窗，但係其實你空間足夠嘅話，留翻個雙陽台望出去都幾舒服嘅。姐姐，你間屋裝修咗幾錢啊？差唔多25萬。25萬哦，即係成間屋包唔包埋家電啊？包括。因為我見到你廚房全部都係呢個歐派嘅喎。係啊，全部係歐派定製嘅，都差唔多成3萬蚊。即係就呢兩件，加埋呢個水盤，包括埋呢個洗手盤。其實佢呢個格局咧真係幾好嘅啦，呢邊煮呢邊唔洗，空間感都還係可以嘅。其實咧，我有個問題咧，一直好想問你，因為我冇試過瓷磚上牆嘅屋啦。經常有粉絲喺評論區話，我哋廣東嘅回南天會唔會瓷磚上牆，到時就好似落雨咁嘅咧？以前我住舊屋嘅時候咧，我都係瓷磚上牆嘅，但係我從來冇聽見人哋講我話好似幅地濕晒咁嘅感覺咯。即係而且我哋係冇開抽濕嘅，你開冷氣或者你開少少冷氣嘅話咧，佢係完全係乾嘅，即係冇人哋講我咁誇張，即係會落雨，會滴水啊？係啊，冇。嗱，有一次證明，業主親口證明係唔會嘅，而且咁樣應該會好打理好多啊。非常，特別有小朋友。係，咁我哋就嚟睇下房間啦。其實明泰城咧呢邊係3個房間，其實3個房間嘅空間都係足夠，你可以睇到業主嘅，而且亦都做咗呢度做咗書台啦，放住米5材都係做晒櫃。呢盞燈好有特色哦。係我仔特製嘅要，呢個燈1000幾蚊。呢個到時唔拆噶啦吧？唔拆。如果屋企有男仔嘅話，我相信見到呢盞燈嘅真係，而且有埋風扇嘅喎。係，好型，呢盞燈真係可以。咁而呢邊嘅話就係女仔嘅小朋友嘅房啦。嗱，依家啲女仔咧都係好中意呢啲有少少樓梯級嘅，咁業主亦都係設計好晒，其實床嘅位置已經係連埋榻榻米做咗1.8米，跟住做好晒衣櫃，所以床咧包括房間嘅空間咧都係足夠嘅。主人房嘅空間咧亦都係足夠嘅，而且個視野亦都好靚，前邊都係冇遮擋嘅。姐姐，我睇你間屋好新喎，你住咗有幾耐啊？年幾？先住咗年幾咋？我好中意主人房業主呢個設計，睇下呢個步入式嘅衣帽間，其他咧可能會細少少，但呢度業主係已經係有1個衣櫃、2個衣櫃、3個衣櫃係夠晒放你啲衫嘅。咁呢度出嚟咧就係套間。其實姐姐你間屋咧，其實搭配得真係幾好睇嘅啫，因為啲淺色係咧顯間屋會乾淨同埋會大啲。咁當時係揾設計師設計定你自己設計？自己設計嘅，所有都是一磚一瓦自己整嘅。你即係當時諗住你自己住，所以就比較用心啲。咁點解你哋住咗先年幾就打算要賣咧？因為老人家嘅話，因為佢係唔開車嘅，所以嘅話就可能佢又想我哋翻去陪下佢啦。老人家就咁樣嘅啦，所以就諗住賣咗佢就翻去同老人家住。你當時買翻嚟幾錢啊？毛坯都要9000一個方。咁你到時嘅話，你呢啲家具仲搬唔搬咧？因為我見全部都好新，包括空調啊呢啲全部都好新。唔搬噶啦。即係所有都唔搬啦，就係執自己私人物品。咁人哋見到現場係點，佢入嚟住就係點樣噶啦。對的。咁價錢方面咧？價錢尋找有緣人咯。咁間屋咧，其實真係幾舒服嘅，因為我企喺度咁耐咧，係一直都南北對流，原因係好大風嘅。咁業主嘅話，所有嘢都唔搬啦。大家見到嘅話，到時買入嚟都係咁啦。咁價錢嘅話，就到時睇下視頻出咗之後啱再同你傾咯，好唔好？好。咁我哋睇下視頻出去之後點樣啦。
明泰城嘅呢隻124方對流4房個戶型咧，其實真係好舒服嘅，因為我自己閨蜜得住呢隻戶型，基本上唔係太熱嘅話咧，佢係完全唔需要開空調嘅。咁今日業主呢間屋嘅裝修咧，先係裝修咗年幾，而且亦都係好新淨。視頻見到係點樣，現場就係點樣，真係可以拎翻入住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快啲過嚟搵我啦，關你思思，帶你了解更多房產思維。